全面、最多人、最受歡迎、最常用嘅 application type 啦 ，browsing 啦 ，watch YouTube video 啦，頭先講咗 Facebook 上去啦 ，download 2個 megabyte 同一個5個 megabyte file 分別。睇翻同一點啦。有啲嘢食住咗呢度 ，optimization 問題。3HK 呢度都唔得。right？ 咁程式之中最快嘅3秒到，我哋6秒到，係咪？佢快咗1倍啦，係咪好重要咧？對個 customer 嚟講。我覺得就未必係咯。Okay. CNN 呢個好多 objects 要花嗰個 page 咁啊考起你 latency 啊呢個嘢，除咗呢個 speed 之外。CSS 同我哋差唔多啦，14秒到，10至16秒，我哋會快過4G 嘅添嘅。由 YouTube 嘅 page click 落個 video 度幾時開始啟動 stream 落嚟？差唔多啫喎，睇到個 YouTube video， 邊個寫啲嘢話10倍 stream 落嚟快啲咧？我真係幾明。同埋呢個係有合道理邏輯咧 ，streaming 係一路執落嚟一路睇嘅，快啲都冇用㗎，你睇快啲個 video，fast forward 唔係咯，係咪？唔該大家俾下外面啲人嘅信息清晰一啲。又係差唔幾喎，2個 megabyte， 好多啲 attachment 啊，我睇啲 attachment 都冇咁大啦，包埋 presentation PDF 嘅嘢，繼續。OK， 所有最通常用、最 popular、最受歡迎嘅程式，分別咧，你問我咧，除咗某些網絡表現特別差喺 HTTP 嗰度，就差唔幾嘅，唔係好大嘅 difference 咯，係咪？
OK， 咁呢個睇下最受歡迎、最常用嘅程式啦。喺 3G 嘅 network 嘅 comparison 係點樣？425隻之中咧，我哋贏咗come first 208次。OK， 最近我哋嗰個咧，我 double 咗佢嘅個贏面。135個咧就係有 first equal 嘅，每一個 test 裏邊咧係有兩個同一時間贏嘅 first equal 啊嘛。咁我哋賺咗108個。OK， 係我哋個速度咧個 3G 嘅表現against 其他 3G 網絡咧係超越咗幾大嘅 margin。OK， 我嘅 3G against 所有人嘅 4G 啦。Network on network basis， 560隻啊嘛，8乘70啊嘛，係咪？我快過佢嘅，或者同佢嘅速度一樣嘅，係大約2乘6至3乘2度啦。其他時間大約6乘幾、7乘幾啦、7乘幾度啦，佢快過我嘅。咁喺呢7乘幾嘅 test 裏邊啊，佢快過快幾多咧？減咗嗰個時間去落嚟做呢啲嘢咧，係大約35%度咯，唔係講緊1/10嘅時間落嚟，係咪？仲有唔好忘記，我個 HSK network 咧係載緊客嘅，好多客添，用量最高嘅客喺我嗰度嚟，係咪？佢哋嗰啲 4G network 咧係冇客咁滯嘅。即係係咩咧？我哋最多嘅 win 同埋 first equal 嘅 win 咧，係速度嚟計咧 3G network 最 popular 嘅 use types。我哋 outperform 其他人嘅 4G， 佢哋 anti 嘅 4G 咧係2成至3成嘅時間，我哋贏嘅 network on network basis。我哋就算佢俾佢贏咗都好啦，佢啲 4G 咧個 speed advantage 咧係大約3成幾度嘅啫。即係如果我要10秒落嚟咧，佢啊7秒到落到嚟。呢個咁嘅 test 咧，呢啲 test 係 show 到 actually 咧係我哋 3G 咧係讓佢哋 4G 嘅。點解咧？而家我係載緊客，佢冇載客啊嘛，佢載好少客啊嘛。當佢哋嘅 4G 嘅 network load 咗客嘅時候咧，佢嘅速度會減低嘅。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take out 咯。佢哋速度減低嘅時候，同我個 gap 咧仲加拉近咯，就唔會係3成慳多啲時間咯，係一路跌落去嘅。佢哋嗰個 gap 係。呢個係 physics， 我都講。Alright， 咁睇下 last size file download 啦。咁呢個咧。我話你聽咧就係食正 4G 條水嚟嘅，即係直徑啊嘛，唔需要搞咁多嘢啊嘛，唔 rely on 你個 operator 嘅 optimization 啊嘛，直落啫個 data。Ofga 嘅 speed test， 所有其他 speed test 都係呢種根據呢個咁嘅原理同呢個咁嘅機制嚟做嘅，係咪 ？download、upload， 跟住我就再 compare 一個12個 megabit 嘅 file 啊，可以 show 俾你睇佢哋相似嘅程度係咩嘢。因為同一樣嘢嚟嘅 basically。OK， 銅鑼灣 Islington Avenue。喺呢種嘅應用程式之中咧 ，4G 係明顯係快啲嘅。不過我呢度唔係炒多嘅。Right， 喺呢度睇到 download， 我哋最快啦 HSDA 11個 meg 喺度啦，最快嗰個24，呢個係2倍零嘅。upload 我1.73，佢哋14.75。
實夠快好多。我頭先講過啦 ，large size 嘅 file download 包括埋 speed test 咧係好 take advantage 從 4G 嗰個直徑嘅能力咯，係嘛？但係就唔等於係其他 smartphone 就係 smartphone 用嘅人啦，所用嘅平時最受歡迎、最常用嘅形式咧嘅程式咧係一樣啊嘛，唔一樣嘢嚟嘅喎。OK。OK， 咁啊 large size file download 首先咧。OK， 咁呢個13至46啦，係嘛？咁有陣時有擠塞啊或者咩情況啦，但呢係 loaded network 嚟㗎嘛，3G 嗰個 channel 咧好多客嘅 ，empty 嘅 network 4G， 係咪差別好大咧？係咪10倍咧？係咯。OK， 咁睇睇。large size file download comparing 3G 嘅 network 嘅表現係乜嘢？100G/203次我跑第一啦，最近嗰個咧我哋都高佢2倍嘅個贏率啊。First equal 7，203加7就210啊嘛，係嘛？即係嗰3個 test 乘70，210咯。咁我哋就每次我都係跑 first equal 啦，即係我唔係跑 first equal 咯。咁簡單，跟住睇翻我哋嘅3G loaded 嘅3G engage 所有嘅4G network unloaded 嘅，可以講到話咧，所有嘅 large size file download 咧喺所有 network 咧 4G 咧係會快過3G 嘅 large size file download。咁佢快我哋幾多個 incremental speed on 我哋嘅3G 咧？3倍啦，2倍啦。2倍，呢個就係佢個 incremental 嘅 gain 啊，唔係講緊10倍，喺真正 real life network 嘅情況之下。OK， 咁啊 test it out for 咩嘢咧？4G 係 consistently 啊 ，always 咧快過3G，but only 淨係喺 large size 嘅 file download or upload。喺呢個情況之下。而 speed test 咧係 based on large size file download and upload 嘅，同一個理據，同一個 mechanism， 同一個原理。所以我認為 speed test 咧嚟代表依賴 speed test 嚟代表你整體個 smartphone user 個體驗咧，呢個係一個錯覺嚟嘅，係 misplaced 嘅 misleading 嘅。而我哋睇到咧 4G 嘅 speed advantage 咧係真正係 meaningful 咧，就係喺呢啲 large size file download 同 upload 嗰度。而我只係提醒大家咧，呢啲咁嘅嘢咧喺 smartphone 度，喺個 customer 用 smartphone 嘅時候咧，係好少應用到嘅程式。咁 overall conclusion 咩咧？最常用、最受歡迎嘅應用程式咧，係唔可以用盡到 4G 嘅功能咯。呢個係科技嘅問題，唔係邊個 operator 做得好唔好，唔係 loading 嘅問題。仲有一開始 carry live traffic 多啲嘅 live traffic 咧 ，4G 嘅 speed 咧，我哋而家度到啲 speed 咧，會減低落嚟嘅。所以喺普通應用程式咧，我唔認為咧喺未來咧3G 同4G
喺最通用嘅程式之下咧，係會有好大嘅分別咯。咁4G 佢係快啲，但係嗰個分別係唔會係好大。當你有 low life traffic 嘅時候，你嘅 network 有負荷嘅時候，4G 點解好咧？佢係可以喺 large size file download 同 upload 嗰時咧，嗰種 application 包括埋 speed test 咧係可以快啲，但係都係快幾成嘅啫，唔係10倍。但係最重要咧，4G 同3G 一齊兼行嘅時候咧，就會好大增加到我哋嘅容量咯。而容量多嘅時候咧，呢個係個體驗整體嚟講對所有客戶咧都係會提高嘅。不過唔會係提高到人哋而家所吹噓咁講咯。4G 係 all about capacity。我哋做 operator 係講緊 capacity 嘅容量同埋點樣 manage 個 load management 呢樣嘢，唔係真正講速度嘅。如果講速度嗰啲嘢咧，就有少少呃你嘅。真正好嘅 improve 咗嘅 customer experience 就係多啲客戶同一嘅時間享用一個好嘅 mobile broadband experience。而4G 同3G 加埋一齊嘅時候，就有個容量可以提高到 generally 所有人嘅體驗。但係就唔係話10倍快速咯。喺普通應用嘅程式之下咧，分別可能會係好大嘅，好少少，但係唔會有好多，係好到你唔覺得咁滯咯，即係話。OK。User experience 咧，最緊要都係始終係去翻你個 operator 做得好唔好咯，有冇心去做，有冇能力去做，識得點做法。同埋選擇 operator 唔係選擇科技咯。OK， 咁點解要揀 SmarTone 咧？3G 又好，4G 又好，係頂級嘅網絡體驗，真正係獨家推出發掘嘅服務，係幫到你手嘅，對客戶針對嘅客群 specific 嘅客群，又帶到真正嘅 benefit。同埋我 customer care 咧。係照顧我哋一下咧，好似我哋 expect， 我哋認為應該點接發俾人哋。呢個不嬲係我哋 SmarTone 嘅 principle 啦，個原則啦，同埋個理想啦。呢個就係 where we stand。我希望嗰18000個 test 咧 show 到你睇我哋個誠懇、我哋個承諾同埋我哋個表現。OK，one more thing。Launch date 28號8月，同埋而家嘅 price plans 咧 apply to 4G 嘅 at launch。咁 basically 我今日嘅 presentation 完咗啦，可以有啲 Q&A 啦，發問問題啦，跟住可以食晏。咁我有啲同事喺嗰個圍台都有同事喺度。